弟兄姊妹，過去我哋用咗幾次嘅時間咧，去睇關於以真理同埋聖靈敬拜嘅聖經教導。好多時候我哋咧學習完聖經教導咧，好快就去學習咧點樣去帶領敬拜，點樣去學一啲帶領敬拜嘅技巧。喺坊間有好多嘅短片，好多嘅教學咧，都係教緊我哋咧點樣去帶敬拜咧。啊！但係咧，忽然我喺度諗，有冇人教導我哋一般信徒喺會眾嘅當中，點樣參與一個敬拜嘅咧？啊，其實當我哋話去崇拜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有冇預備好用合宜嘅方式同埋心態去參與敬拜嘅咧？啊，好多時候當我哋喺參與崇拜嘅時候，不自覺咧會將自己放喺一個觀眾嗰個嘅位置啊。因為敬拜隊喺台上，好似表演咁樣帶敬拜，而我哋自然好似咧坐喺下邊就成為咗觀眾。呢個其實係大錯特錯嘅。崇拜當中，當詩歌敬拜嘅時刻，我哋嘅觀眾其實只有一位，就係我哋嘅上帝。而我哋每一個都唔係觀眾，其實我哋係敬拜隊裏面嘅一員。我哋就好似敬拜隊帶領嘅其中一隊嘅詩班隊一樣。就好似啟示錄4章展示俾我哋睇到天上嘅敬拜咧，我哋可以咁樣參考。當中全能上帝喺佢個寶座上面嘅時候，周圍圍繞着好多嘅天使，撒拉弗一路嘅讚美神，亦都有四會幕，亦都有24位長老，佢哋每一個都有各自嘅角色，各自參與喺敬拜裏面嗰個位置去讚美神啦。稱頌佢啦，跪拜佢啦，宣講神嘅名字咧，冇一個係翹喺手嗰度咧，唔向上帝去回應嘅喎。所以咧，我哋唔應該做一個嘅旁觀者，我哋其實係敬拜隊裏面嘅一份子，我哋唔係喺度觀看，我哋唔係喺度評分去評價，而係我哋唔係講咧話呢首歌好唔好聽啊？我哋唔係去淨係睇咧，究竟講完講得好唔好咧？我哋都唔係咧睇下敬拜隊帶得順唔順利啊咁樣樣，而係我哋係應該成為敬拜團隊嘅一份子咧，係一個群體咁樣一齊向神敬拜，獻上我哋嗰個嘅獻祭。千祈唔好咧用一個消費崇拜嘅心態咧去參與，而係我哋係要投入喺敬拜嘅裏邊，成為參與嘅一份子。就正如希伯來書第13章15節，我們應當藉着耶穌，常常以頌讚為祭獻給神，這就是那承認主名之人嘴唇的果子。係我哋需要咧，常常咁樣咧用頌讚去稱頌上帝嚇，因為咧我哋已經經歷耶穌嗰個嘅救恩，我哋要稱頌佢。所以經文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敬拜唔係淨係領詩嘅人喺台上面咧去講説話，而係每一個人佢經歷過耶穌嘅救恩嘅人，佢都要用嘴唇、用心靈、用佢嘅生命去讚美上帝，發出讚美敬拜嘅説話。換句話嚟講，你坐喺會眾當中，其實都係一齊嘅向住上帝站喺神嘅面前，同其他嘅弟兄姊妹一齊咁樣獻上頌讚。所以當詩歌開始嘅時候，我哋唔係要去睇下呢首詩歌好唔好聽，而係我哋問下我哋自己，我哋應該用咩嘅心去回應上帝咧？當我哋去跟住去唱我哋詩歌，我哋去稱頌上帝嘅時候，我哋宣揚主名嘅時候，其實呢個先至係我哋嘅參與，係我哋喺敬拜裏邊嘅投入。所以敬拜嘅焦點從來唔係我哋喜唔喜歡，而係敬拜嘅焦點係神配唔配得，神係咪配得我哋敬拜讚美？就好似大衛咁樣樣，當佢迎接約櫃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佢都放下佢嘅身份，專心咁嘅敬拜。大衛係一個聖經裏面一個好嘅例子。當時大衛咧係迎接久久失去咗嘅約櫃咧歡迎翻約櫃翻嚟耶路撒冷嘅時候，佢係迎接緊神嘅同在翻嚟。大衛就安排咗利未人去
託付呢個抬翻呢個約櫃翻嚟咧，亦都預備咗佢嘅詩班團隊咧，佢嘅聖樂團隊咧，由佢嘅領袖咧基拿尼亞同埋嗰班一齊唱歌嘅人咧，佢哋一齊去迎接，大家都係着住嗰個細麻布嘅外袍，去帶領會眾其他以色列眾人咧一齊歡呼、吹角、吹號、敲鈸、鼓瑟、彈琴。哇！聲音響亮咁樣樣咧，去迎接約櫃翻嚟嘅。而大衛當時佢係皇帝嚟嘅，亦都係佢哋嘅領袖，但係佢係冇因為佢自己嘅身份有所保留，反而點咧？佢喺神嘅面前盡情嘅跳舞，專心嘅敬拜。佢其實親自示範咗俾我哋睇咩叫盡情嘅敬拜。佢將佢自己全然嘅獻上俾主。當然啦，佢太太米甲就輕看咗佢啦，認為佢成何體統啊！作為一個皇帝，跳成咁樣樣。但係大衛佢話反駁佢喎，佢回應佢話咩啊？我也必更加卑微，自己看為低賤。大衛說明咗一件事情，就係當一個人真正咁樣敬拜神嘅時候，最重要嘅唔係人哋點睇佢，而係神係咪得着尊榮呢？所以我哋可以好似大衛一樣，放低自己嘅身份、面子，甚至乎放低你對當時嗰刻嘅顧慮同人嘅比較。你唔需要介意別人點樣睇你，亦都唔需要介意人哋覺得你唱得好唔好，你嘅動作齊唔齊，你嘅表現係咪自然，各樣呢啲嘢都唔需要。你只要一件事情就係你係咪好專心咁樣嘅敬拜上帝，你係咪全然咁樣將你嗰個嘅獻情表達出嚟。所以最後希望我哋喺會眾一齊敬拜嘅時候，我哋係一齊建立一個敬拜嘅氛圍，喺一個群體當中一體嘅一個敬拜嘅氛圍。喺會眾當中，我哋一齊敬拜嘅時候，唔係單單你一個人嘅事情，係我哋整體成個群體嘅事情。但係當每一個人都願意投入、開口回應、專心咁樣去敬拜神嘅時候，整個嘅聚會，所有人就會成為一個一體化嘅屬靈嘅氣氛。我哋進入一個神所設定當刻佢同在嘅屬靈氛圍當中，咁樣我哋一齊就會遇見神。希望我哋一齊敬拜嘅時候，喺我哋嘅崇拜嘅裏邊，唔係只有少數人喺度表演，而係我哋整體嘅一齊嘅獻一個生命嘅祭俾我哋嘅上帝。所以咧，我哋可以點樣去實踐參與喺敬拜嘅裏邊咧？好鼓勵你就係喺敬拜之前，我哋要第一要預備自己，我哋要安靜咧，我哋要預備我哋嘅心靈啦，好好禱告，求聖靈幫助你去靠着聖靈進入呢個敬拜。更加咧喺敬拜開始嚟嘅時候，當我哋唱詩歌嘅時候，你就投入啦，你就開口去讚美神啦，你就去宣認神嘅名字啦。呢個嘅參與，你就已經進入呢個敬拜嘅同在裏邊。更加唔單單把口，而係我哋嘅心同樣都感受得到呢個屬靈嘅氛圍。我哋成個人就進入呢個屬靈嘅氛圍裏邊，一齊咁樣去敬拜，用你嘅心去進入群體嘅屬靈氛圍裏邊嘅回應上帝。當然當中我哋要放低我哋個人嘅睇法同埋一啲嘅表現，我哋專心將我哋嘅焦點放喺神嗰度。你喺敬拜嘅裏邊專心，只係望住神，喺神嘅真理同埋聖靈嘅帶領當中，你必然會遇到神。所以希望喺嚟緊嘅日子嘅裏邊，希望我哋每一次參與崇拜嘅時候，都唔係淨係出席呢個嘅崇拜，而係我哋真實地投入喺崇拜嘅裏邊，亦都唔係淨係咧喺度聆聽呢個嘅崇拜，而係我哋回應崇拜裏邊上帝對我哋嗰個發出嘅邀請同埋命令，更加唔係淨係參與，而希望我哋自己，我哋整個群體本身就係一個嘅崇拜。